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Y。今日呢條片會解釋你有機化學入邊嘅命名。有機化學作為 DSE 入邊出得最多分嘅一課，大家一定要努力啲讀啊！講起有機化學嘅命名，我哋一定會提到嘅就係 IUPAC 嘅系統命名。詳細嘅資料你可以喺你本書度揾到。咁不如我哋直接睇下有咩步驟啦。第一步，我哋要識得揾最長嘅碳鏈，即係我哋所謂嘅主碳鏈。主碳鏈咧要包含所有嘅取代基同埋官能基嘅。第二步，我哋會用圓圈啦去圈起我哋嘅官能基啦，同埋去三角形去框起我哋嘅取代基嘅。第三步就可以直接落去命名噶啦。如果係碳鏈嘅長度，我哋就會用翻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相對應，睇下佢有幾多個碳。官能基或者取代基嘅數目，我哋就會用中國數目字表示。譬如如果我哋有2個甲基，我哋就會寫呢個2甲基啦。位次就會用翻阿拉伯數目字去表示。而有一個 tips 就係，當你喺命名嘅期間，如果有出現中國數目字或者中文字同埋阿拉伯數目之間，記住中西要用翻呢個 hyphen 去分隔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睇下例子點樣用啱啱嗰3部曲啦。咁大家可以同我用一樣嘅方式去 mark 低。第一步，我哋係要揾最長嘅碳鏈，我會間低。點樣確認呢個係一個最長嘅碳鏈呢？你要記住呢個最長嘅碳鏈一定要包含晒你嘅取代基啦，同埋官能基。留意喎，有時啲碳鏈會轉彎噶。第二步咧就係用圓圈圈起啲官能基。咁講起官能基咧，我哋就一定要熟悉官能基同系列佢哋之間嘅關係啦。究竟呢個官能基係屬於邊個同系列咧？如果大家唔記得咧，就可以睇一睇呢個懶人包啦。呢個表就寫咗見到唔同嘅官能基嘅時候，其實佢係對應啲咩同系列咧？ For example， 如果我哋見到 COOH 嘅時候，即係 C 相見再加 OH 嘅時候，其實佢就係對應緊同系列酸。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就會用三角形去圈你取代基啦。記得要圈晒全部取代基，之後就可以命名啦。首先，我哋今日嘅最長碳鏈有4個碳，所以會係甲、乙、丙、丁。跟住咧，我哋要睇下我哋嘅官能基啦。咁我哋官能基今日咧係硒喎，硒咧好特別嘅，因為佢會牽涉到2個碳。咁我哋就要睇下佢牽涉邊2個碳。喺呢一度咧，佢係牽涉1、2、3、4入邊嘅1號碳同2號碳，我哋就會取1同2前呢個數字。咁所以硒嘅位次咧，即係硒嘅位置咧就會係1。官能基咧，我哋會寫喺丁字後面嘅，咁所以就會變咗1硒啦。咁啱啱都提過啦，中文字同埋西方嘅數字之間有個中西分隔，要用 hyphen 去分隔嘅。之後就講埋取代基啦。今日我哋有2個取代基啦，取代基咁應該寫邊個先啊？咁我哋就要計下佢哋邊個相對原子質量或者相對分子質量細啲啦。細啲嗰個就會行先嘅。譬如6，如果大家唔記得相對原子質量咧，就可以睇翻周期元素表。咁6咧就係 35.5， 臭咧係 79.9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寫咗6先。見到今日有2個6啦，所以會係26。然之後個位次咧，分別喺1號位啦，同埋2號位。咁所以咧就會寫1逗號2，跟住26啦。咁寫完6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寫我哋嘅臭咯。臭咧就得1個，咁咧就直接寫翻個位次咧，就係1臭啦。咁你見到我成個名咧都有遵從到我啱啱講嘅中西分隔，即係阿拉伯數目字同埋中文字之間咧會用 hyphen 嘅。咁大家做多啲就會慣噶啦。第二個例子，呢個其實有2個化合物嚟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睇咗左邊嗰個先，又係啦，數咗最長碳鏈先，3個碳。點解今日最長碳鏈唔包含呢個碳啊？因為如果我哋咁樣嘅話，係唔包含我哋個官能基噶。我哋嘅最長碳鏈一定要包含晒我哋所有官能基同埋取代基。然之後就要用翻我哋嘅圓圈去圈低我哋嘅官能基啦。之後咧就用三角形去畫低呢個取代基。喺碳鏈以外嘅一啲碳，我哋都會叫佢做取代基嘅。跟住就可以落去命名啦。首先呢個係一個3個碳啦，所以我哋會叫佢做丙啦。大家認唔認到呢個係咩官能基？係屬於邊個同系列咧？呢個咧其實係屬於醛嘅嗰個熨基嘅，咁所以佢個同系列咧其實就會係醛。咁有啲同學仔可能會諗，點解今次唔使位次啊？醛咧永遠都係擺喺成條碳鏈嘅頭嘅，咁所以咧佢永遠都係1號位，咁我哋就唔需要特別去講啦。跟住就係呢個取代基啦。呢個取代基咧佢叫甲基。佢嘅位置咧就會係1、
2號位啦。跟住我哋睇埋右邊啦，其實右邊咧同左邊好似嘅，都係3個碳啦，官能基啦，今次冇取代基嘅。大家有冇發現其實左邊同右邊咧，其實都屬於湯基嚟嘅喎，但係咧佢哋係屬於唔同嘅銅系列喎。好似右邊呢個咧都係丙啦，但係今次係丙酮，因為大家都係湯基嘅時候，如果湯基擺喺頭，佢就會係屬於醛；如果湯基擺喺中間，即係碳鏈嘅中間入邊嘅其中一個碳，佢就會係銅啦。今日咧，我哋排除頭尾咧，得一個碳可以擺到銅湯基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加位次。第3個例子咧，想教大家睇埋解明結構式啊。啱啱上面嗰2條我哋睇嘅都係結構式，而呢個就係解明結構式啦。咁其實都係咁樣睇嘅啫，我哋都係揾翻最長碳鏈。咁你會見到我冇間到括住嗰個啦，因為括住其實佢就唔屬於最長碳鏈噶啦。如果同學仔真係覺得好難睇嘅話咧，都可以將佢畫翻做結構式嘅。無論你係用解明結構式定係結構式都好啦，咁我哋都係跟住嗰3個步驟。第一，呢度有5個碳。第二，我哋就要圈官能基啦。咁今日個官能基咧就係呢個。跟住第3步咧就係圈取代基，三角形。跟住就可以命名啦。咁5個碳咧就會係錨啦。跟住我哋嘅今日個官能基就係酸啦。酸咧同醛一樣，佢永遠都係擺喺第一位嘅，咁所以佢都係唔會有位次嘅。因為官能基嘅位次永遠都要先啦，咁所以有酸嘅嗰個碳咧就會係1號位啦。跟住我哋可以順住咁樣數落去，咁就會見到我哋今日又係有2個取代基啦，又係要比較佢哋嘅大細。6嘅相對原子質量係 35.5， 而 CH3 呢個基團佢嘅相對分子質量就會係碳，即係12加3個 H， 即係加3，就會係15啦。咁因為 CH3 即係甲基，佢嘅相對分子質量細啲啦，我哋就會寫咗佢先，之後先至寫6啦，就會係3甲基2 6，咁成嚿個名就會叫做3甲基2 6錨酸啦。第4個例子咧就會教大家睇埋骨架式。如果大家覺得骨架式一開始睇唔明嘅話，都可以將佢轉翻做結構式噶。骨架式咧就係每一個點就係一個碳，但係呢啲有駁住一個原子嘅呢啲點咧係唔計嘅。跟住我哋就圈官能基啦。大家又認唔認到呢個係咩官能基咧？呢個咧係支官能基。支官能基比較特別嘅，佢嘅命名咧係會係乜嘢酸乜嘢支嘅，即係分2拍。咁咧我哋嗰把刀會喺邊度斬咧？就喺 CO 相見同埋 O 中間斬開。酸咧就係有碳氧相見嗰邊，我哋會睇下佢有幾多個碳，就填喺呢個橫線度。1、2、3，即係甲乙丙，咁就會係丙酸。另外一邊咧就睇下刀嘅右邊咧有幾多個碳，1、2、3、4，4個碳，即係丁支啦。最後一個例子咧都係骨架式，都係揾咗最長碳鏈先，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圈低官能基。今日我哋有2個官能基，首先5個碳就會係錨啦。當我哋有2個官能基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去比較官能基嘅優次啦，睇下邊個係重要啲嗰個。重要啲嗰個咧，我哋會擺後啲嘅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個優次咧就會係酸重要過醛，重要過銅，重要過醇，最後係硒。好似呢題咁樣，當我哋硒同埋醛同時存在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知道醛係重要過硒嘅。咁反而我哋要將醛擺重要啲。咁所以如果我哋今日要去數碳，究竟係呢邊1號碳2、3、4、5，定係另外一邊1號碳2、3、4、5咧，就會係呢邊開始先啦。咁所以呢個會係1號碳2、3、4、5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寫嘅時候咧，仲要呢個官能基要擺後方啲，咁所以我哋會寫咗硒先。硒如果仲記得喺4同5之間嘅話，我哋會取前面嗰個數字，即係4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會係錨4硒。
傳呢係唔需要位置嘅，咁所以呢就咁傳啦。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啱啱讀有機化學嘅你啦，或者係讀完有機化學想攞嚟溫書嘅同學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